呢條咧就係一個 matrix 嘅題目，咁啊今次個重心咧係一個2×2嘅 matrix，OK，M 啊咁樣。咁啊首先第一個部分咧佢就咁嘅，佢首先咧就注視咗 M 嘅二次方要等於 AM 加 BI 喎，展示成呢個表達方式，而揾翻 A 同 B 個數值出嚟先嘅。咁我哋咧當然咧就要揾咗 M 嘅二次方係幾多先啦。好啦，咁啊乘嘅方式咧，兩個 matrix 咧，我哋就唔重複啦。咁就結果係計到6-2-5-1呢個咁嘅狀況嘅。去到呢度咧就會攞到第一分咁樣嘅。好啦，咁重點咧你要將佢轉化為咧 A 乘 M 加 B 乘 I 喎。咁所以我哋咧就假設佢係咁啦。AM 加 BI 咧就係咁噶。A 乘 M 咧，只不過係將呢個 matrix 裏邊所有嘅呢個 elements 咧，全部乘以 A， 再加 BI 即係 B00B 啦，咁樣加埋佢一齊就會係咁樣。好啦，咁然後我哋咧就用對位嘅方式，呢個意思就話6咧就等於-4A 加 B， -2咧就等於2A， 5咧就等於-5A， -1就等於3A 加 B。其實只不過係解聯立方程咁啫。咁最後揾到 A 同 B 出嚟呢，就係-1同埋2。好啦，喺呢度呢個分數係點樣分配嘅呢？當你識得建立呢4條方程嘅時候呢，就會有1分啦。好啦，咁最後呢，當我哋解咗 A 同 B 出嚟呢，咁啊兩個都要答啱呢，先至會攞到最後1分。咁啊，完成咗 A 部分嘅3分啦。B 部分咧係一個數學歸納法嘅題目 （mathematical induction）。咁啊，佢叫你證明3乘 m 嘅 n 次方就等於，哇呢個幾複雜喎，-1減-2嘅 n 次方嘅 m 加呢個-2加再-2 n 次方嘅 i 咁樣嘅。咁我哋逐個睇一睇啦。首先咧 mathematical induction 梗係睇下咧。個 n 等於1嗰個情況啦嚇 ，OK， 好啦 ，n 等於1會係點咧？右方先，右方啊 ，OK， 咁啊將啲 n 變晒做1啦。咁啱啱咧就會計到3個 m， 因為後邊呢部分咧係0咗嘅 ，OK， 咁啊好明顯咧左方都會係3m， 所以3m 嘅一次方，所以咧 P1 即係咧當 n 等於1嘅時候咧。呢個 proposition 係啱嘅，咁喺呢部分咧就會攞到第1分啦，咁樣。好啦，然後我哋做一個假設 assumption 啦。當 assume 咧 n 等於 k 嘅時候咧，呢個 proposition 係啱嘅。咁我呢度唔重新講一次啦，將全部嘅 n 咧變晒做 k， 咁抄一次就已經 OK 啦。好啦，咁啊之後我哋最重要嗰部分咧，梗係要呢個考慮 n 等於 k 加1嘅時候係點啦。好啦，咁啊 left hand side 就會變咗3嘅 m 乘以 k 加1次方。咁我哋要用翻上邊呢個 assumption 咧，當然要將呢個1次方甩出嚟啦，甩出嚟。咁所以就變咗做 m 乘 3m 嘅 k 次方。呢部分咧就正正係頭先 assumption 嗰部分。咁樣 ，OK， 好啦，然後我哋乘翻呢個 m 入去，咁樣乘翻呢個 m 部分入去，咁樣，好啦，個重點就係咧，而家我哋咧有個 m 二次方喺度喎 ，m 二次方喺度。其實頭先咧我哋計個 m 二次方係幾多 ？A 部分嘅時候 ，m 二次方就係 am 加 bi， 個 a 我哋計到-1。個 b 咧，我哋計到2啊，所以我哋將呢個m 嘅二次方咧就變做-m 加 2i 咁啦，咁啊令到個二次方消失咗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成條式咧只不過得翻 m 嘅一次方同埋 i 嘅啫，就冇咗 m 嘅二次方等等嘅嘢。咁我哋咧就展開佢，再分翻組，一組咧就係 m， 一組就係 i。啊，裏邊咧。經過運算之後咧，剛剛好咧，就係我哋要呢個 mathematical induction 需要嘅嘢啦，就係個變咗做1
減括弧負二嘅 k 加次方，對應翻咧佢嘅 n 次方就啱啱好啦。另外後邊都係2加括弧負二嘅 k 加次方，對應翻佢呢個 n 次方。咁啊，等於 RHS 都係啱嘅。所以咧，當 n 等於 k 加嘅時候，個 proposition 都係啱。咁啊，寫翻 mathematical induction 嘅尾部分嘅解釋啦，咁樣。好啦，呢一條 mathematical induction 個3分㗎，仲有咁就喺邊呢？首先當然你運用 assumption 嗰度會有1分啦。另外之後你個位咧用翻 A 部分都會有1分咁樣。最後咧完整嘅結論咧就會有最後1分。咁就完成咗呢個 B 部分啦。好啦，咁啊最後一部分就複雜啲啦。咁啊呢部分就想做咩呢？佢叫你揾啊 m 嘅 inverse 嘅 n 次方咧，展示佢為 c 乘 m 加 d 乘 i。其實叫你揾翻 c 同 d 出嚟。咁首先咧，我哋 A、B part 都唔係計緊一啲 inverse 嘅嘢嘅，所以我哋要諗下點樣計到 m 嘅 inverse 先，或者 m 嘅 n 次方嘅 inverse 啦。咁啊望一望呢度啦。其實我哋而家要揾灰色呢部分呢一句嘢，我哋要揾咧有一樣嘢叫 b。結果咧乘翻 m 嘅 n 次方，兩邊次序都要等於 i 嘅。咁即係話咧 b 咧就會係 m 嘅 n 次方嘅 inverse 咯。OK， 即係咁嘅意思啦。OK， 而且咧仲有一個特性嘅，其實咧呢個 m 嘅 n 次方再 inverse 咧就等於 m 嘅 inverse 嘅 n 次方，即係而家條題目嘅意思呢樣嘢啦。咁所以我哋重點而家就走去揾個 B 出嚟嚇。好啦，咁我拎開呢個先，拎開呢個先。咁我哋可以點樣揾翻頭先嘅出嚟做咧？咁樣我哋先寫2條式出嚟先啊。好啦，包括咗咧3嘅 m 次方等於呢一部分，即係上面呢個啫，完全一模一樣嘅。我哋再諗多一個咧，就係 n 加1次方，即係多咗1次方嘅，就係呢一句。就係呢一句嗱，類似而家一條聯立方程嘅形式嘅 ，OK。咁不過咧，我哋而家個重點咩咧？我想消去咗呢個第一個項數嘅，用聯立方程嘅方式。但係咧，佢兩個個 coefficient 又唔同嘅喎，爭1次方嘅喎。我哋就變到佢要一樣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咧就會有呢句。上面第5個咧就乘以1減括弧負2嘅 n 加1次方，即係呢一個。調翻轉第6句咧，就乘翻上邊呢個嘅 coefficient， 咁即係兩個會係一樣啊個 coefficient。咁我哋咧將佢哋相減之後咧，就會消失咗啦。OK， 咁我就詳細就唔寫出嚟，書裏邊呢個展示就會係咁樣嘅。好啦，先講一講呢個先。3乘呢個括號乘 m 加1咧，就係呢個嚟嘅嚇，但係乘多咗一個呢個，再減。3乘以後邊呢個括號嘅 m 嘅 n 次方咧，就係呢一個，即係第5句再乘多咗個括號。好啦，右手邊都係一樣，即係變咗呢個減呢個，不過乘多咗一個括號嘅。咁我哋呢個嘅做法咧，就可以令到我哋冇咗 m 呢樣嘢條式。只係得翻 m 嘅 n 次方 ，m 嘅 n 加1次方，咁你話都唔係喎，我想要 m 嘅 n 次方喎，一陣先再諗啦，諗唔到咁多嘢啦，暫時。好啦，咁繼續咧，展開咗呢個部分之後咧，就會係咁樣。好啦，當你化簡咗之後咧，就會剩翻呢一個負9乘以負2嘅 n 次方嘅 i 咁樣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啊括一次咩意思先？即係呢個紅色嘅圈，就等於呢一個部分。好啦，咁然後咧，我哋想頭先嗰個場面係要啲乜嘢？我哋要揾個 B 出嚟啊嘛，揾個 B 出嚟 ，B 呢個位。好啦，呢個部分咧有個就 n 次方，有個 n 加次方。我哋而家咧就心裏邊諗就係抽個 n 次方出嚟，抽出嚟之後咧就會變咗係咁樣嘅。咩意思呢？其實即係話呢一嚿抽咗個 m 嘅 n 次方喺前邊，然後剩翻呢一部分就會等於 i 啦。咁調翻轉抽都一樣嘅，向後邊抽擺喺後邊呢個結果都係一樣嘅。咁其實呢個好大嘅括號
咪就係個 B 咯，正咪就係個 B 咯。OK， 就係 m 嘅 n 嘅 inverse 啦 ，m 嘅 n 次方嘅 inverse 啦咁樣。咁但係留意咧，其實如果我哋將佢分開之後咧，其實呢一部分就會係 C， 呢一部分咧就會係 D 啦咁樣。咁但係有啲分別喎，而家咧我哋係而家揾到嘅就係 m 嘅 n 次方嘅負一次嘅 inverse 啦，佢叫你揾呢個，其實兩者係一樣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可以直接就話啦 ，C 咧就係等於呢一樣嘢 ，D 咧就等於呢一樣嘢。咁啊好長喎，究竟個分數點樣分配嘅咧？首先咧，你用翻 B 部分，啲結果咧就會有第一分噶啦。第二，用我頭先講嗰個方法去相減，揾到呢個結果咧，即係令到冇咗個 M 呢個 terms 咧，就又會第二分。第三分咧就係揾個 inverse 啦。第四分就係睇到啊，原來兩者咧調轉咗個次序 ，inverse 嘅 n 次方同 n 次方嘅 inverse 咧都係一樣。最後咧一分就係正確嘅答案啦。呢個再攞埋最後一分，咁就完成咗呢條題目啦。